10點11、15。啲框都唔同啲嘅喎，佢每個框都唔同喎。誒，熄晒啦係咪？熄晒。但係唔好撳住，而家熄晒就。得兩條友個框有尖尖嘅喎，另外嗰兩個係就咁長方形。另外嗰兩個一 pair 都係，即係肥仔同莫特大叔，喂阿妹妹仔同莫特大叔係一齊嘅。我同你都係。諗下先。喂，有人未攞晒蟲仔係咪？點知咧？唔係一齊撳。等我自己撳下先。撳細路女，冇啊！冇撳啊！呢個着咗，跟住呢個咧細路女着，好就細路女食咗，嗰個都食埋。得啦。呢個老嘢，熄晒佢啦，跟年齡啦試下。呢個老嘢着咗啊，但係老嘢最後咯。老嘢着緊啊！哇咩事啊？佢老嘢着緊啊！哦，冇 sanity 啦，可唔可以 reset 啊？我 re 噶咯。Roman 可唔可以 reset 我 re 嘅咯？直接 reset。得，唔好撳，等我嚟。撳。我個 insanity 都係勁低喎，啱啱 what the fuck？但係我免費拎多一支嘢喎，好似冇嘢。應該係跟年齡嘅啫，應該。佢呢度，喂，得咗咯。搞掂。有兩棒過嚟執啊！我跟年齡啊！啲咩肉棒係啊。邊度有能量棒啊？啱啱個台度。果汁先生。你攞晒啊？咩嚟㗎？喂，殺蟲劑。我冇位啊，就嗌你攞啊！我嚟，等我嚟，交俾我。Oh my god，my sanity。飲翻啲果汁先。鵝凍喎，佢哋會跌殺咗啲鵝會有鵝凍喎。咩叫鵝凍？但係中間嗰度有暫時提升你啲速度嘅攞力。鵝凍？係啊，佢變咗啫喱咯啲飛蛾。佢好大喎，搞乜？喂，等，呢個係呢度有個嘢喂。入女仔哇！呢講真，邊度有嘢啊？呢度睇落就唔係一個好好嘅地方。送餐嘅喎，即係有幾層，跟住呢個係送餐嗰啲服務嚟嘅。仲有你送餐。寫咩啊張紙 You need ？If you feed them, they will reward you。你係咪擺個啫喱入邊啊？試下。有果汁可以飲。擺啫啊！擺咗咯。要飲果汁啊！佢哋。擺咗鵝凍，睇下先。你試下啦。Hello。鵝凍短暫鎖匙。鎖匙。好犀利喎！有咩再擺嘅？佢中間嗰度有個要鎖匙開啊，過嚟啊！唔可以再擺喎。開。應該未係住，不過呢度。What the fuck？唔係喎，喂，開咗個。哦，OK。OK，我哋揾飛蛾破碟。我 sanity 好低喎。啲鵝凍係會加你嘅速度同埋你嘅耐力嘅。唔好食啊！你攞去換㗎係。我耐力已經夠晒。你係咪有鵝凍啊？你擺入去啊！係。擺入去。食咗條魚。喂，唔好食啊！擺入去。喂，唔好食啊！喂。哦，殺咗條男。可能就係換一次咧，佢唔會俾我哋過唔到嘅，我估。阿頂，我 sanity。有冇嘢咧？呢間房冇嘢行啦。好乾滑啊！呢間房。喂，上2樓跟了啦。Hello。我想要一個細路女啊。想要。S 酒店。想要2間房。咩事？
都係冇嘢，快啲，死啊！冇嘢啊呢間上咗去啦冇嘢。喂， Oh my god！佢整個二樓都係冇嘢。我 sanity 冇啦，快！我俾啲嘢你，我俾啲嘢你。有咩俾我屌你死靚啦！屌你！ ？Oh my god！My favorite 坑陣水。有冇火未入㗎呢度？開唔到咩？有啊，後房。呢度都冇嘢啊！呢度成個區域都冇嘢。Oh 啊 my 呢 god！個區域走我呢次剩翻嗰個走啊！點啊？走啊！直路啊，剩翻廁所冇嘢呢度有冇入過啊？呢度廁所有冇嘢食啊？冇。冇咩？廁所有冇嘢食？冇嘢食嘅廁所。我可以俾你開餐，食屎會醫好高俾個餐你。有 Bloody Mary 啊，但係。Mary on 啊！如果我哋係要河洞，唔 Like Holy Mary。好嘈。如果我哋真係要河洞，Mary。如果其實我哋真係要3嚿河洞去換鎖匙咧，但係廖南食咗嚿，我哋等陣分屍廖南啊！我哋可以 reset 咯，其實。唔係可以分屍啊你。你 reset 你個 life 咯。 It's a night Joe。I love Joe。咁快冇得。 Nice。良好。喂，冇嘢嘅又。係咪真係喂？What's that？好似開到嘅。我呢次係我黑到咧。我呢度。呢條線係嗰啲嚟啦嗰個好嚟。 Squid Game 嗰啲。咦？呢次 Dishonor。夜總會嗰啲我就快俾人食咗個靈魂啊，大佬！哇！OK。哇！有嘢執喎。，perfect timing 啊！低佢先。邊個執到手電筒啊？仆街 Bro 喺我面，Bro 喺我面前話就我就嚟俾人食晒啲靈魂，跟住直接爆咗。我哋執翻，但我不如 reset 喎，可唔可以？我哋可唔可以 reset 啊 ？reset 話要你整到發著點解？reset 咯。咚！咪爆手！細路女，咁細路女，佢會唔會唔使喎，佢會唔會都係冇咗個鵝洞㗎？攞晒重劑啊！喂！我殺蟲劑啊！喂，玲姐。殺蟲真係唔可以食㗎。咦有啊有個。都屌嘅。嗌你噴得唔係射嘅。你班廖南頭海蟲先第二嚿鵝洞喺邊度攞嘅？廖南頭先第二嚿喺邊度攞㗎？廖南去咗邊度？唔好再噴我啦！翻到我翻嚟啦，做咩啊？你第二嚿鵝洞喺邊度攞㗎？唔知啊，咩唔知啊？但係我你頭先都幾正。你頭先食之前，真係廖南食屎狗。你出唔到？你睇下係咪第二嚿鎖匙係喎。 ？OK，差一個，快啲！我要揾飛蛾啊！我要揾飛蛾。佢可能次個位唔同㗎，所以我哋你咁樣可能啫。係飛蛾撲火。次個位唔同，冇可能。我頭先嗰2次都係喺同一個位去拎。頭先邊個講飛蛾撲火啊？你開晒啦，先邊你。嚇，得2條鎖匙喎，但係。死咗你！我冇死啊！有冇死咗？行出嚟啊！我冇死啊！黐線啊！邊個死咗？頭先有條友喺死啦開啦！喺 lift 度同你分啊，遲咗。
我真係知啊。喂喂喂，你記有冇 water？睇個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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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睇個表。咩嚟啊？ OK，221221221影相咪得。個位啊，計個位啊。你影相咪得。記個位第二行第二個咯，屌你！我要有冇 water？呢啲咁叻機嘅又。我唔要俾靈魂食啊！哇！哦，what the fuck？咩個 what the fuck is that？喂，似唔似狗啊狗啊狗啊？冇睇你喂喂，刺頭狗嚟嘅嚇撚死！哇！我哋死！What the fuck？冇啊！冇啊！冇啊！我屋企人㗎。Hello。我錄低晒所有嘅過程，我錄低晒所有過程，大家。我咩都冇晒啊！我電筒都冇埋啊！我啱啱當咗隻狗係，我啱啱當咗隻狗係。死啊！好難玩添喎。嗰個死啦！我哋喺呢個 area 行先不如。佢有幾多隻怪？兩隻怪啊？兩隻，有最新53，有個最新嘅狗仔添。你噴狗仔咁勁咁可以？冇晒喎，但係冇晒喎。我哋冇晒蟲仔啊！我哋死咗之後。死咗啊！係 shit。我哋落翻嚟，我哋揾落翻嚟。我哋應該有得向後走係咪啊？係算應該冇。搭 lift 上嚟嘅喎，我哋應該冇嘅真係。去廁所係乾淨。喂！入去！閂門！Oh my god！見到啲血啊！小心一點啊！ What the fuck？吊籃 What the fuck？你要喂，我未死㗎，我未死㗎，領達，我未死㗎。你要諗咩事啊Bro，what the fuck is he doing？ Bro, what the fuck? What the? 屌！我撚夠隻怪穿牆度冧咗，我撚夠。哦，好啦，夠啱啦，隻怪穿牆隊咁樣，我 Oh my fucking god！我經驗，你哋食緊鵝凍啊？有個嘢攞翻嚟之後咧，我哋開呢個鎖啊嘛。唔係咯，應該。係分開啊，佢哋跟住。你後面。真係冇。你都冇。哇！有正解嘅。你條仆街仔 Hello。我呢度好嘈。哦冇，真係冇嘢。 Bitch。Hello Kitty，by the way。啊屌！冇人俾我嚇到喂！我哋而家次經過啲路口咧，我哋 pick 嘅，撳個 QE 就係 pick。領達咧 ？Excuse me。我死咗啦！死。3年。喂！我曱甴！穿牆嘅屌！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哋。小未死，收皮啦！佢講希我聽到，哇！我去個廁所先。你哋喺邊啊？但係你哋喺邊啊？喂！尿男瀨尿咯，要陪住佢啊！你哋喺幾號房啊？咩啊？廁所咯，啱啱嗰間房嘅。佢真實屙尿嘅二房拉，我冇入到呢間房，入咗對面嗰間房，因為我棘住咗，喂 ，bro，oh my god！
激嚟，踩我，我幫你，冇撚用嘅，我而家更加激，我跳都跳唔到而家。領達咩情況咧？我估領達死咗咯喎！你睇佢個咪，你睇左上個咪，係咯，佢都冇出聲。Oh my god！我去自己探索下先啊，拜拜。要啦，快翻嚟啊！喂，我想講咧，我阿哥瞓咗覺。我棘住咗俾你，我喺間房俾你棘住咗。咁但係我哋而家要有腦後，有拎得死咗應該。喂，我今寶份嘢喎。我執咗張紙喎，寫咩㗎？冇睇到啊！撳咗 app 就係呢張咯，咁樣嘅。誒，但呢個空白個，我執嗰個係妻子。唉，仆街！仆街！我要死啦！我冇 sanity 啊！我哋全部一樣。喂，行快啲啊！What the fuck？我以為你見到隻怪，我即刻閂門。擰大條絲啊！執電筒，執電筒，執電筒。用咩用？喂，唔好跟我入嚟，唔好跟我入嚟，唔好跟我房，唔好跟我入房。唉，就快死啊！我哋要呢度啊，呢度啊不。如而家 reset 啦，我哋 reset 會唔會好啲？仆街冇噴劑啊！我哋喂，有杏仁水，快啲，邊個要？要難飲啊！要難飲！有手，有快電筒啲啦！借名冇我棘住我啊會！跌出嚟㗎啦！ Oh 個 shit！櫃有果汁，個櫃有果汁。 Guys，I see rainbow，I see rainbow，我見到。你寫乜鬼嘢啊？乜意思啊？係死開啲唔該，快死開啦！好恐怖，有一個鬼冇大佬嘅聲音，係好恐怖緊嘅，我覺得。想自殺啊！已經我唔想玩啦，好恐怖。乜核都冇。咩事啊？咩事？鬼嘢啊！哇，好恐怖喎，大佬！
我死咗佢算啦佢。Excuse me。頭先咧，廖林華叫我彩虹，一擰轉面兩條一齊爆炸。冇得你張隨點會死啊？我飲咗佢都照殺咗我，都唔知點解啊！我執咗2罐杏仁水啦，你哋收眼皮啦。我明明飲咗佢，我都照爆㗎。佢啊，行快啲，我哋唔可以冇晒啲 sanity。佢要揾個曲。我咧，我阿哥而家瞓到死下呢一個。嗱，我哋頭先係執咗啲紙咯，但係啲紙唔知擺邊咯。佢呢度先，呢度唔會有隻狗。頂你個肺！頂你個肺！我幫你死啊！先有剩翻我一個㗎。We。我打咪啊！你屌啊！冇錯。我發現呢間房係有個曲可以入， OK。要入曲。我啱連反應嘅時間。我睇下係咪數字嚟㗎？位係啊。好。但係頭先執啲紙係英文嘅喎。U 咯。有個 U 有個空白咯，我執咗。我呢度有狗喎，呢度應該有狗。佢啲紙係要擺定係？冇電筒啊！得你有電筒。唔知擺邊咯，真係。得行啦，快手我哋。好嚇。開唔到嘅。執。隻狗喺前面。佢電筒應該係用嚟。嗱，我有3罐杏仁水。有人要問我啊。佢隻狗，睇住隻狗。你上。係咪揾嘢喺度？我執咗個 L。三門，有狗。有電筒啊嘛。我唔敢跑啊，講真。喂，狗。我唔敢嘥 stamina。最尾入嚟嗰個3門啊喂。三門。啊，有個 O。嚇得死我屌你老味。有個 O，我執咗個 L，執咗個 O，我執咗個 L，執咗個 O。冇啊！我要揾嚇撚死我呢個男。小心隻狗啊喂！三門，最尾嗰個3門。喂邊啊？嚇？呢個3門啊，領導。OK。廖林閂咗你門喎，廖林。唔係啱。你向佢尋仇啊！半個手機。I just lost my dog. Energy stick。執咗 LOP。鬼嘛 LOP 而家有。要揾幾多個？唔知啊。我10點半就瞓覺。哇，好恐怖！廖林呢度。廖男係假人喎，我到10點半就瞓覺。我屌！你俾你哋。入邊間房 LOP 嘅執到。尾房。我掉啲汽水俾大家跑快啲啊喂！我係飲啊！唔會唔切嘅我哋。而家去邊啊我哋？